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德慧學堂啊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件好重要、好重要、好重要嘅資訊，係啦。咁咧呢個資訊咧係可以救人一命嘅，係啦。咁早排咧有個資深藝員游標咧就因為中風中風過身。咁我睇翻啲報道咧，咁其實咧阿黃文標咧，即係嗰個尋秦記嗰個二哥啊，係啦。咁佢就話見到阿游標其實仆咗喺張台度嘅嗰陣時，咁但係佢就冇為意，係啦。咁點知原來佢係中風嗰一刻咁樣。咁嗱，如果大家見到咁嘅情形，咁應該要點樣處理，可以去救人一命咧？咁嗱，其實咧，常備一支咁樣嘅，類似大頭針咁樣啦嚇，我可以 zoom 近少少，大家可以睇清楚。其實咁我呢支咧就其實我係長期帶住喺身嘅，我長期帶住喺身，即係擺銀包又好，擺個手袋又好咁樣啦。咁就個針頭嗱呢隻，因為我呢個係消晒，即係消咗毒㗎啦，已經係即係pack 好咗，係即係醫療用嘅。咁大家其實呢啲可以喺藥房度買，到嘅嚇。咁嗱，如果你身邊嗰一刻遇到有人類似中風嘅先兆，即係譬如可能佢忽然間口齒不清啊、暈啊諸如此類咁樣啦，你就攞住呢支針，快速地喺佢10個手指頭都篤一下，跟住同佢擠少少血出嚟嚇。咁如果唔得，即係都佢仲未有反應嘅話咧，你可以篤埋佢呢個人中位，咁都唔得咧，就可以篤埋佢10隻腳趾，係啦，就快速地吉，係啦。咁其實係臨床實驗過嘅嚇，又真係有人遇過中風呢個情況，用呢個方法係可以即刻舒緩到佢嘅中風情況嘅。咁其實佢個原理係乜嘢咧？因為其實你中風通常都係血湧上去嘛，或者湧唔到上去嚇，有缺血性中風噶嘛。咁呢一個係作用係乜嘢咧？就係因為你出血嘅時候咧，咁你血液咪會循環咯嚇。咁你有兩個情況嘅，就係一個係 release 咗啲血出嚟啦嚇，咁佢就唔會衝上到啦。一個就係你篤咗血出嚟，咁令到啲血泵咗上去，係啦。兩個情況都有可能，即係兩個情況都會嘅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黃金嘅幾十秒嚟嘅嚇。咁你會話喂，我唔知佢係咪中風嘅喎，即係佢可能係血糖低暈嚇，都可能嘅。咁但係嗱，好老實講，喺呢個情況之下，你篤佢10隻手指，佢最多痛10隻手指。就算佢如果唔係中風，佢咪10隻手指痛啫嘛。但係如果佢中風嘅話，你咁樣幫佢咧，你真係會救佢一命嘅。咁兩害取其輕，你梗係篤佢手指，令到佢冇呢個即係舒緩咗中風嗰個風險先，嗰個後遺症嚇。因為其實中風好多後遺症噶嘛，你做咗呢個動作咧，佢個後遺症會少好多嘅嚇，因為你即刻同佢做呢個治療嘛嚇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得收藏呢條片，係啦，記得長備一支咁樣嘅類似大頭針嘅嘢，係啦。咁當然如果你唔買嘅，你話你自己有針嘅都可以嘅，但係你消毒啦，當然要消毒啦嚇。咁你咪長期袋喺個銀包啊，或者咩，真係 in case 有啲咩事嘅，你篤咗，佢最多手指痛嘅啫嚇。如果佢唔係中風，佢最多手指痛。但係如果佢中風嘅，你就會救佢一命嚇。大家記得呢個資訊，呢個資訊好緊要，係啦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先，係啦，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。拜拜。